嗱呢個咁樣，我覺得你未入到我啦，我覺得。到你㗎，所以你手係喺依度嘅，正常一定喺上邊。咁嘢，上邊你最識問啊？上邊。你喺呢度，係。跟住要攞手啊！但係你唔可以跌得咁低啊嘛。係。但係咁呢個位咪會浪高咗咯個波。嗱係啦，個波咪會高咗咯。只要你呢度都係呢度㗎嘛，你只不過將呢個攤就變得係冇喐緊。係。咁就正常嘅係，嗱而家我攤喺呢度，跟住再落重喺呢度，跌少少，我話跌過呢度一定係正常。要唔俾人入嘅話咧，我一定係喺上面呢度搶，所以而家點解要等大家如果真係都跌落，其實真係打嘅幾嘢就已經停咗㗎啦喎。打咗幾嘢就停嘅。係咯。咁我哋而家練就唔同嘅，係。練習練翻好快，所有新衣架嚟速度反應，我好啲啊！係啊，你講佢係，我想而家講得唔好就好自己呢件嘢。如果俾我人哋咁樣入叫啊，我翻嚟走啊！唔夠你，你咁我俾你，係，總之打俾你講，咁嘅你要識，係，一下你要識咁樣，係，咁嘅咁嘅，走去到界呢度，煩，係啊，點解？因為係啊，係啊，真係咁黐人嘅。